開啦。你想要邊個？我咧就覺得可能係正南呢個，或者小新嘅依個咯。太好啦，做得好，開啦。今日咧先開咗依個先。嗱，依個有啲難開嘅，因為係啱啱黐上去噶嘛。咁我哋而家就開噶啦。再幫你解開啊！唔使啦，唔使啦，唔使。沉浸式開鍋。會開到啲咩咧？粉絲們估一下先，估一下你會覺得係咩？得啦，快啲啦！開真係唔得啊！依個黐住咗。你拎住啦，我。會開到啲咩咧？估下先。果然係正南嘅，呢個就係正南嘅廁所啦。耶！今日就到呢度啦，拜拜。